各位師兄，而家介紹小美師傅俾大家識。因為之前嚟做咗幾次之後，發覺個效果都幾好啦，咁所以就上嚟就首先多謝翻阿小美師傅啦，咁另外就都分享下有啲咩得着啊，或者有啲咩犀利嘅地方。你依家做咗幾次之後咧，你覺得效果點啊？做完幾次之後，咁就首先就可能去小便啊，或者各方面都有明顯嘅改善啦。咁夜晚又瞓得好咗啦，咁第二朝起身精神又更加爽利，咁做起事上嚟都更加有講嘅。係啊，我睇你依家個精神氣啊，同埋嗰個笑容都唔同咗咯喎。第一次嚟咧，見你冇咩自信啊，跟住做咗之後咧，真係唔同咗啦。記得第一次咧同我講啊，你話，哎呀唔好意思講出嚟哦，跟住幫你做，知道嗰方面硬度方面咧，同埋持久度都係差啲嘅。依家做咗幾次之後咧，真係同以前係唔同咗咯，所以俾我個感覺真係好開心嘅，同埋驗尿嗰度都改進咗咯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多謝 Jackie，你做咗咁多次啦，你覺得邊個療程咧，即係話對你感觸最深？我都係找龍筋方面咯，因為呢度都係正宗嘅治療手法啦，咁同埋其實上嚟做完第一次之後咧，都覺得嗰個改善嘅幅度都好明顯。嗰個雞蛋療法咧，你覺得點？雞蛋療法都好犀利啊，係啊，咁都係呢個小美師傅獨有嘅技術。係多謝你嘅認可吓，即係真係幫到你，我都好開心嘅，睇下你嘅笑容滿面啦。多謝你肯抽時間過嚟，係啊，你過嚟咧，唔單止嚟反映你個情況，同埋仲可以幫到好多人。我啲唔怕個問題講出嚟，因為好多香港啊，唔理香港喺邊度，都有好多男同事要呢啲問題嘅，我一定係可以幫到佢哋嘅。所以呢啲因為生活壓力大啦，同埋食嘢咯，休息關係咯，都有呢方面問題出現嘅。